金城手球隊係支點樣嘅手球隊？有興趣就嚟玩嘅手球隊咯，冇篩選，大家都有得參與嘅手球隊咯。咁我哋只係就透過訓練就係選拔啦，即係譬如任何一個佢只要話佢想玩，全年任何時間佢都可以加入。咁好多時就會出現到同學之間互相影響咯，互相鼓勵咯，即係嗰個朋輩嘅影響咯。咁所以就會越玩就會越投入咯。好團結咯，打兄弟波。每逢禮拜五都會有啲師兄翻嚟同我哋一齊打波，都係一隊團結嘅波咯。大家齊心協力咁樣去練波。嗰啲官方答案就係我哋因為有場就擺咗落 P.E. 堂，你就係譬如佢有一兩個自己打波，可能佢就撚住阿大肥仔嚟，但係你唔知第日阿肥仔佢將來會係點㗎？係。但係最緊要就係佢唔知，就係因為有人邀請佢，佢就肯喺度賴喺個球場度咯。咁所以你話萬事起頭難，我都同意嘅。但係個頭，我反而覺得真係多謝佢哋咯。即係做到嘅氣氛應該咁樣講。我諗你嗰個萬事起頭可能已經係好耐以前學校建立嗰種嘅玩啊活動啊，放咗之後參加課外活動嘅文化。跟住佢哋都有個歷史咯，咁啊一路有啲師兄翻嚟，一路睇一路打，一路帶住有幾好嘅。我哋嘅特色咯，因為我就唔掌握其他人點啊，即係我會聽有啲學校會有選拔啊，或者要再點樣去操練啊咁樣樣。星教練係一個點樣嘅教練？好惡咯，要認真時好惡咯，但係要平時都會一齊同我哋玩嘅，同埋對我哋都好好嘅，成日教我哋做好多嘢咯。即係我哋喺比賽嘅時候，有啲位做唔好，佢就係真係會點都會鬧，就算係比分領先都好，都一定會係鬧你咯。會同你講有啲咩地方做得唔好啊咁樣咯。翻嚟細。即係精彩比賽就俾人真係心計下，又喺度死啊！對上5分鐘，一個攻手冇做過，完全冇咗時間，波路又冇起。江 Sir 就好似一個媽媽咁咯，真係乜嘢大小事務都會揾佢咯，即係好似戰星咁之前件衫俾人扯爛咗，江 Sir 都會幫佢縫，同埋佢成日都會教我哋做人咯。第一點就係我哋練波係練得好足啦，同埋多謝都夠親翻嚟一齊練波。第二點就係我哋暑假嘅時候成日會出外集訓，即係譬如我哋去過匈牙利啊、丹麥呢啲歐洲國家去感受過嗰邊嘅強度，所以就會令我哋有個進步咯。即係我哋上年去匈牙利又萬6蚊，咁就會資助一半左右咯，大概。咁上年咧咁就由領先藍拔啦，去到最尾俾佢追和，最後輸咗7公尺。呢度有咩感想或者會有咩調整咧嚟？感想又好符合我哋同學嘅個性，其實都唔係1年係2年啊，係啦。咁我哋完咗球圈大家朋友啦，有啲教練都好熟啊。其實我哋講，我哋都進步咗㗎啦，我哋可以打和㗎啦。我哋舊年係下半場，即係再前年下半場一開始就俾人反級咗㗎啦，即係反勝咗㗎啦。我哋係可以頂到最後㗎啦，就好似別人眼中睇好似同個冠軍擦身而過，但係其實對我哋嚟講都已經係一個進步嚟㗎啦。大家係經歷嘅就係成個過程咯，即係學會為咗一件事去執着去堅持啦。因為即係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嘅，其實對一個中學生，可能你由9月開始你就去準備，咁你要專注認真去訓練，係講緊你到3、4月嘅事。即係我反而覺得係呢個經歷係難忘咯。都係唔憤氣咯，即係精英賽決賽嗰條片，我哋都睇過好多次，係真係知道自己有好多位都做得唔好。遺憾咯，藍拔佢哋有嗰種大心臟，反擊翻我哋，但係我哋去到嗰陣時就唔知道要做啲咩，所以就真係唔憤氣咯。我哋都係覺得嗰個結果係自然嚟嘅，咁當然目標就俾大家學識啦，即係話當然就係分區嘅冠軍，然之後精英賽一步一步去做，咁每次都係以終極目標作為一個目標啦。我哋就冇話因應嗰年嘅狀況就去微調嗰個目標，其實每年都係嗰個目標嘅。咁但係就大家喺個過程入邊去嘗試咯，跟住就再唔得就再檢討，就再去努力咯。咁所以嗰個心得都係團結到大家好努力去做一件事嘅。首先就大家冇穿冇爛咁樣上到去個精英賽先啦。希望都可以成功問鼎一次精英賽冠軍咯。今年我哋啲師兄都走晒，我哋已經係最大嗰批啦。我哋一定會係諗咗學界冠軍先嘅。喺大北區啦，呢度嘅學界，你覺得有冇邊一支球隊係影響到你？大埔救恩咯，今年畢
北區杯嘅嗰陣時，佢哋都贏到我哋咯，令到我哋有更加好練波嘅心態咯。精英賽冠軍咯，一定係㗎，係咯，即係今年一定會去努力，大家練好波，贏咗學界，再齊心衝個精英賽冠軍咯。我諗大家一齊努力啦，一齊努力去推動手球啦。即係呢幾年疫情後又好得意咧，又配合咗嗰個5人足球喺香港嘅發展咯。我哋多咗好多球場啦。其實所以譬如我哋北區啦，以前我哋就會講嘅，譬如你話我哋嘅成績好似比較好，我覺得我哋成績好係應份嘅。你睇下，我哋本身有自己嘅球場，我哋已經唔使 book 場。係真係近乎24/7，咁學校又支持，我哋又冇即係原則上，只要你係練習，有老師帶，又冇話7點要離開學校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先天嘅艱難啊，已經比人哋少啊。我哋應該我哋係善用到呢個環境去做嘅。咁我好似之前球場都試過維修，我哋都跑入去揾球場，都見到當年都有啲影響啦。即係一放學上嚟練波。即係我覺得呢個我哋要珍惜咯。咁但係我覺得以前呢個可能正正就係我哋嘅優勢。咁其實我覺得慢慢大家都可以繼續努力，就係容易攞多咗場啦。咁希望多啲人可以接觸。咁呢個項目可以個羣眾面可以再做闊啲咯。咁你又正如你頭先講，加埋全運啦，希望帶起到個熱潮，係多啲人去留意呢樣嘢之後嘗試去接觸。因為以前真係好麻煩啊！你 book 到個場都仲要搬個籠。咁其實而家咧就係揸到個波，就已經可以落去玩啦，係啦。咁我哋有陣時喺街都會見到一個人攞咗足球喺度7人場度射波㗎嘛。咁點解手球 why not 咧？咁我希望都可以有啲推動咯，即係大膽講，大家一齊努力做到個現象。你話如果喺街場都係得咁樣跟隊係鬥手球嘅，其實有咁嘅人先得玩啊嘛。咁我覺得呢個畫面應該幾正咯。所以我哋就從來唔夠膽睇小每一個，因為真係有好多可能，我哋都冇諗過最後會係咁樣嘅。但係所以就係大家要努力咯。即係每個人都可以繼續努力去做一樣嘢就得啦。OK 咯。加油啊 book handball 啊嘛！book handball 啊嘛 book handball，有。一齊努力。好，多謝。一齊努力。